嗱，呢條片咧，點解我今日會錄呢條片咧？就係話，因為有啲阿姐好好有啲阿姐咧就未見過嗰啲類似嘅本命爐即係出邊稱嘅小生機啦咁咁我依家呢條片咧就拍攝咧，就聽朝咧就阿姐就想睇睇咩叫本命爐咁咧本命爐就揾一個本命爐，就一個爐做嘅。咁咧佢想睇睇，咁我好啦，我依家咧就即係以前我有個壇喺度咧，即係舊屋嗰陣咧因為舊屋嘅地方大，咁啊變咗咧有個地方可以做個壇啊嘛。咁啊依家咧地方細，又變咗冇壇啦，咁啊變咗咧又剩翻一個。咁啊，佢話想睇睇見識下咁樣，咁好啦，咁我咪呢條片咧就特登影俾阿姐睇嘅。好啦，點為之嘅本命爐咧？我俾個樣嘅，我而家影一個樣先。嗱，好啦，嗱呢一個咧就係本命爐，佢係做個爐，呢一個做個爐嚇。點解要咁咩咧？呢個爐都唔平㗎，呢個爐唔平㗎。我嗰時又買咗一批嘅本命，即係呢啲爐，買咗一批呢啲爐，咁啊都幾貴㗎，幾百蚊一個㗎呢啲嚇。咁咧，如果你要做呢啲爐呢啲即係俾阿姐睇㗎啦，呢啲呢一個咯，係有字嘅台灣出嘅，呢個台灣出嘅變咗咧又 OK 嘅。嗱，呢個未用過啊，呢個都未用過，價錢咧都幾百蚊㗎，因為後邊有個價錢嘅有個價錢喺度，都幾貴㗎。咁啊變咗咧，有時咧即係譬如嗰啲人身體唔好其他茄哩卡嘢咁樣，咁變咗咧又即係類似幫佢啦咁解啫。但係即係如果做爐呢一個人咧，就如果係嘅人咧，係個平時嘅做法咧係唔好嘅話咧，我可以話俾你聽，未必得嘅。因為我曾經都做過好多呢啲咁嘅嘢，我有個壇嗰陣係未必得㗎，有啲係得，因為有啲人咧，佢本身嘅心地好，撞着佢時運係唔好嘅話咧，師公會知道嘅。但係如果佢心地唔好嘅話咧，佢個人唔好嘅話咧，就本身咧就未必得㗎，因為師公都知㗎嘛，師公知道咗之後，唔係我幫佢㗎嘛，唔係我求記幫佢㗎嘛，啱唔啱先？我求記只不過係同佢做一套嘢嗰套嘢咧係冇用㗎嘛，佢有用嘅嘢咧，佢入邊嘅無形嘅力量就係師公落嘅嘢啦。就算我落齊晒師公嘅嘢都好，師公係唔俾就係唔俾，啱唔啱先？師公話佢冇用㗎啦，你唔使搞啦，就係咁簡單嗱，呢一個咧，通常都係咁嘅
通常就係咁嘅啊。咁好啦，嗱呢一個爐咧就係呢一個爐係嘛？呢個爐啊未開過嘅。咁啊好啦，咁啊依家就做到即係錄到呢一度啦，啊就差唔多啦，差唔多係呢啲嘢啦。咁好啦，依家熄機啦。